嗱，各位觀眾，到時你買咁多款翻去咧，就你話喂，咁我咪要逐個蒸咯。其實咧，呢啲膠個設計咧，佢咪搣咗個頭嘅。你咁樣上下咧，咁即係一個籠裏邊咧，即係個鑊裏邊可以蒸3個啊。同一時間基本上你有6個點心擺你面前㗎啦，喺3分鐘到5分鐘之間。所以你唔使擔心，喂，咁我咪要食好耐咯，咪等好耐先有咁多嘢食咯。其實喺屋企就享受得到喺出邊酒樓、大酒樓嘅首先係水準啦，第二一樣有咁多嘢揀嘅感覺啦，係好緊要嘅。喂，嚟啦，我等唔切啦。好啦，喂，我唔客氣，我劏咗啊嘛嗱。好。啱啱有我哋有公斤，又有公刀。哇，好靚啊個糯米雞！嗱，糯米雞開咧，我哋以前一開咧，去啲即係咩香酒樓啊2個字嗰啲咧，一開咧你就知啊，有冇料，啲料足唔足，就俾你睇。係啊，俾啲公眾睇下係嘛？見唔見到靚靚地嗰啲啊？就係 juicy 嘅感覺。鹹蛋黃一定有啦，鹹蛋黃、火腿、雞、冬菇齊晒，同埋佢啲醬。嗱，你留意下佢嗰個汁底咧，周圍都係㗎，周圍都係嘅。即係話俾你聽咧，我哋食糯米雞最緊要咩啊 ？juicy，冇錯。好啦，喂，咁我同你樣樣都 share 好嘛？好。咁啊，俾少少鹹蛋啦，俾少少呢一個糯米啦，成隻雞嚟嘅。多謝表哥。OK，嗱，我哋試呢一個啊嘛。好。鹹蛋黃我唔敢食啦，我就係最想試呢個汁底啦。即係咧，係咯，汁底就顯功夫啊嘛，我成日都講。我費凍晒好嘛，我哋冚翻住佢先。好。慢慢食啊嘛，啲嘢要。等我試下先，香好香啊！個冬菇汁咧係嗰啲蠔黃冬菇汁。因為食呢啲咧睇到嘅。就係佢有冇汁啦，係咁啊！但係問到嘅咧，就係佢本身嗰個做嗰個汁底咧，佢夠唔夠功夫同埋時間啦？呢啲係高水準嚟嘅，係啊，糯米唔使講啦。呢一下真係 encore 喎，呢個糯米要 encore 係真係要 encore 喎，呢個我輸喎呢個，係啊，我淨係食個汁底下，但係我今次貪心少少，用少少呢一個鹹蛋黃，係我想要少少糯米。加少少呢個，哇，好味喎！火腿，梗係要啦。唔係因為你肚餓，佢真係做得好。真係好好食，係啊，真係好食，唔係講笑。佢個蠔黃咧有少少瑤柱香味，呢個幾喜出望外嘅。好，懷舊糯米雞，我好中意咧讀個成分表嗰啲人嚟嘅，因為咧個成分表咧就話俾你聽佢擺啲咩落去。蝦米啊！蠔黃啦，玫瑰露啦，古月粉啦，即係古月粉係啦，豬肉啦，火腿啦，雞件啦，鹹蛋黃啦，糯米啦，豬油啦，老抽、生抽呢啲係啊。喂，呢啲真係正嘢喎，呢個真係冇得輸喎，呢個。佢做嘅水準係真係咩利咩嘅酒樓嘅嗰個水準嚟。小哥啊，同你講啦，供應120間高級食肆，大部分都係酒店嚟㗎。酒店咩球會，即係高檔嘅球會都有佢份。咁呢間公司真係唔簡單嘅，話俾你聽，呢間點心公司。所以咧變咗我一遇到呢個供應商，我即刻數十幾款。請我食。唔係請條馬表哥分金同你。面上貼金先。可以講㗎，表哥。係嘛？嗱，今日假日啦，我去過啦。日東我去過啦。即係酒店嚇。香港嘅香格里拉啦。香港賽馬會啦，馬主會所我都去過。不過馬主會所嗰個就唔多啦。富豪九龍啦，好多人都去過啦。係咪先？香港麗思卡啦，去過啦我。柏寧酒店我去過啦。柏寧酒店話我僆仔嗰陣時去過添嚟嘅。仲有冇位置啊？龍寶啊，龍寶國際賓館，哦，不過呢個應該係酒店部嘅，唔係下邊地牢嗰間嘅。銅鑼灣皇宮假日啦，我去過啦，食過啊。會所1號啊，去過啦，木球會去過啦。如果都係去供應嘅話，啲嘢唔該同一個水準咯。係啊。係啊，英皇駿景我去過啊。香港足球會我去過啊。木頭會有。
海洋公園一定去過啦，君悅去過啦，黃金鋪去過啦。咁咧就試下呢個蝦肉燒賣，係啦。咁啊拆開俾大家睇啦。咁樣咧，佢一盒咁樣有12粒，其實都可以原盒搣咗個膠紙佢。供應商話唔使解凍啊，就咁樣擺落去。咁就可以擺落去個蒸籠嗰度就蒸噶啦，蒸或者喺嗰啲鑊度蒸就得噶啦。得啦！哇，下次可以咧，呢啲通常一點心咧，我就諗翻我哋個同學仔個辣椒油。哦，佢真係冇得輸啊！辣椒油。係啊，同學仔辣椒油，我冇準備啊 ，sorry 啊。唔夠細心啊！呢個表妹。係啊，sorry。唔緊要，不過我哋食咗個原汁原味先。你有冇師傅啊？梗係有咧。係啊。梗係有咧。不過諗起佢啫，我哋今日食咗呢個先。係。好嘛？好。好嗱。試下個燒賣先。燒賣嗱，又係嗰個 size 啦。哎呀，咪呢個係蝦，呢個係蝦餃。轉頭咯。嗱，我哋咧以前咧請教啲咩紅字頭啊、利字頭嗰啲咧，嗰啲大廚啊，佢話咩叫蝦餃靚咧？係手切，啲首先豬肉要手切先，即係你見到大大細細粒係唔同㗎。嗱，點解我特登要即刻時間撥開佢先啦？嗱，我公道啊，唔好話淨係話好食啊，點啦。係。首先第一樣嘢，你係機餃嘅，一掉落去就知㗎啦。手切，咪人工都係錢啦，但係手切咧就食到粒粒唔同啦。OK，第二。呢啲皮啦，而家好多出邊咧，會出嚟嘅效果咧，就唔會有呢種咁挺身嘅效果咧，係直散晒嘅。個皮都好嘢，呢個皮都好嘢。個皮有咬開，因為好多皮咧出邊咧係散晒嘅，係一皮嘅。係我明白好多人係唔中意食個皮嘅，即係等於食蝦餃咧，一樣蝦餃燒賣個皮係其實靈魂嚟㗎。係嗱，豬肉鮮，裏邊有蝦㗎。我蝦好食喎，你知我啲散字頭嗰啲咧，好 care 啲海鮮噶嘛。鮮甜啊！哦，佢打個嗰個豬肉底好靚喎。係啊。係。呢啲喺出邊即係閒閒地，我話俾你聽，4個收你50-60蚊，嗰啲走唔甩㗎啦，走唔甩㗎。我 encore 先，要唔要多粒啊？可以咧，再點翻啲熱啦，應該。要 encore。哇，好好食喎呢個！喂，呢個趁熱啦，喂，真係趁熱，唔係講笑啊！唔係一間凍咗咧，又要翻熱㗎啦，你下地啊！我呢個離開下先，我一定要試下呢一個組合。攞呢個辣椒醬。係辣椒醬、辣椒油試先。點講食得辣？因為呢個熱咧，因為好熱㗎，講唔得，好味啊！呢一個又係我哋潮汕字頭咧，記唔記得嗰個啊？我記得啊。好緊要呢樣嘢。蒜蓉辣椒醬。要唔要？我哋下次可以試第3。呢個係個師傅咧親自炒俾我食啊！你哋試下。呢個蒜蓉辣椒醬，你哋試下。你食唔食辣㗎？冇問題啊！我呢個要 encore，呢個 encore，呢個真係好食。呢個好食。係。呢個連個皮都做得好水。我覺得佢嗰個豬肉嗰個鮮味。係咪啊？豬肉啦，鮮味啦。係啊。咁啊，我哋個打嗰個水咧，即係話啤水嗰下咧，又做得靚啦，令到佢彈口啦。叉燒包留1隻，打拉散留2隻。哇！間呢個水準做。呢個高水準添，係好話咁快，去到糯米雞我應該覺得好食㗎，呢個誇張呢個。我哋個蝦餃出場。如果想喺屋企都食到5星級酒店嘅一品點心，快啲掃下呢個 QR code，加入金金豬購物生活百貨就可以訂購㗎啦。